鍾意食蟹嘅你，上嚟深圳皇庭廣場一定要試花雕酒醉大閘蟹同花雕酒醉羅氏蝦，蟹膏同蝦肉每啖都充滿淡淡嘅酒香味，包你一試難忘。仲有呢度最出名嘅蟹黃麵、蟹黃飯同蟹黃小籠包，新鮮現製，鍾意食蟹嘅你啊，一定唔可以錯過。想知確實位置，就快啲留意以下影片啦。行行吃貨。首先分享前往路線，咁我哋今集呢就去返大家都好熟悉嘅會展中心站，而會展中心站呢非常之鄰近福田口岸啊。咁我哋由福田口岸轉乘深圳地鐵2個站就到會展中心站嘅啦。如果經羅湖口岸過關上深圳，再轉乘深圳地鐵嘅話，總共搭7個站呢就會去到會展中心站，無需轉車，好方便㗎。選擇經蓮塘口岸過關上深圳，再轉乘深圳地鐵過去會展中心站，總共坐8個站，需要轉1次車。大家都可以參考以上嘅搭車路線。我哋由會展中心站 C 出口出，一路直行，去到分岔路口轉左，一路沿路一直行，然後見到電梯之後，我哋前往下方向電梯。之後落1層，落到去之後轉右行，沿路行之後，右手邊就會見到我哋今次介紹嘅餐廳蘇意蟹麵大師。呢間餐廳超多香港人過嚟食，店鋪入邊嘅位置都有好多。店鋪嘅蟹黃小籠包都係現場製作，保證新鮮。依家我哋就試下佢哋嘅招牌菜式先。呢個呢就係蟹黃大湯包，好得意噶，可以用飲管咧飲雷麵啲湯啊！試下先，好多湯汁啊，好鮮味啊，真係咧成個特大嘅小籠包咁樣，裏面啲汁咧係爆多，而且咧嗰個大閘蟹嘅味道咧好鮮味噶，好多。依家試下切開佢先，裏面爆晒汁係金湯咁樣喎，試下，哇！全部都係蟹肉啊，一大碗湯噶，拆晒肉噶，完全咧唔使自己拆肉食大閘蟹咧，好爽，完全咧冇殼嘅，每一啖咧都係肉啦，哇個皮咧沾滿晒湯汁啊，個皮咧有啲彈牙喎，而且咧佢唔會好厚，佢係咧薄皮嚟噶，淨係食呢個包包做晏晝咧，其實咧都幾正，或者下午茶過嚟皇庭廣場行街咧，唔算好肚餓，佢要食一個呢個包包。咁呢個咧就係兀黃油拌飯，哇！成大碗啊！呢個又係拆晒肉嘅蟹黃蟹膏，不得了啊！咁食法好簡單啦，咁就係咧將呢啲兀黃油撈晒落個飯度，一滴都唔好剩啊！全部將佢刮晒落個飯度，哇！蟹黃瀑布咁樣啊，係咪不得了咧？呢啲蟹黃拌飯咧，香港好難揾到喎，因為咧絕對係好花時間，一碗咧都係需要咧人手不斷去刷咧，先至咧食到嘅。俾少少耐性，咁啊將啲蟹黃蟹膏咧一齊撈晒落個飯度，哇！咁我撈起咗啦，成碟黃金飯咁啊！蟹黃嘅味道好濃郁。同埋咧，啲蟹膏咧拌晒成個飯咧，好香濃，一定要嚟試下。嗱，咁台上面咧仲有呢個蟹醋嘅，可以試下落少少蟹醋。如果中意食醋咧，尤其是嗰啲紅醋嘅味道咧，呢個醋咧其實唔算好酸嘅，咁佢咧係有一種咧好似煮乾醋嗰啲香味，加咗落去咧，其實咧係可以提升咗呢個蟹嘅鮮味。嗱，咁隔籬仲有個辣椒醬。辣椒醬都可以試，呢度落咗少少辣，咁啊多咗種辣椒油同埋個豆豉香。咁呢個飯咧仲配有一杯薑茶嘅，甜甜地幾好飲。咁佢咧係紅棗薑茶，蟹呢個屬性就係寒噶啦，咁就可以飲翻杯紅棗薑茶，可以驅寒嘅。咁成個拼盤裏面咧仲有呢一個小菜嘅，咁呢個小菜咧就可以免費續攞一次噶。原來呢個咧係薑嚟喎。
嗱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青瓜，青瓜咧就係醬油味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蠔油菇，個菇好好食啊，鹹鹹地嘅蠔油，可能餸飯都得啊。隔離咧仲有碟生菜嘅，好爽脆啊！呢個生菜好脆綠嘅，滿足呢個餐咧其實好 OK，一個人啱啱好。呢個咧就係蟹黃麵、蟹黃瀑布麵啊！咁又係咧要趁熱食啦，一嚟到咧趁嗰個麵餅咧仲未變糊嗰陣咧，就要即刻撈啦。咁就係咧趁熱食嘅，同埋呢啲蟹凍咗咧就會腥嘅，所以咧趁熱即刻食啊！要哇咁撈完之後咧，成堆蟹黃啊，真材實料，真係唔係講笑。試啖麵先，麵質好彈牙。同埋咧，呢個係用咗嗰啲幼麵啦。咁呢個幼麵咧，嗰個掛汁能力好強，佢係索晒咧所有啲蟹膏蟹黃咁樣嘅，好濃郁嘅。哇！呢隻麵真係好食，同埋完全冇鹼水味，蟹膏蟹黃咧好濃。飯同埋麵咧都各有千秋，我覺得兩邊都好食啊！真係懶人食法，因為咧真係拆晒俾你，全部蟹肉啦，蟹膏蟹黃。少少殼都冇噶，因為咧真係用人手去挑噶。咁大家都可以諗啦，其實咧一隻大閘蟹咧都唔係平啦。咁呢一個碗麵咧，其實咧計翻都只係198，所以咧其實咧真係物超所值。同埋咧一碗咧唔止一隻蟹噶，佢呢個量咁多，大人細路都好啱食。咁趁依家蟹貴仲未完咧，快啲食啊！呢個咧係花雕醉羅氏蝦，哇！啲羅氏蝦好大隻啊，好抵食嘅，超大隻，哇！呢一隻咧更加有嗰啲蟹籽添喎。嗱，放心啦，咁呢隻羅氏蝦咧係煮熟咗先至再整花雕嘅，咁佢絕對唔係嗰啲生醃，好好味啊，好入味啊！成隻蝦甜得嚟咧，有少少酒味咁樣。啲花雕酒咧令到隻蝦咧好甜啦，咁佢肉質咧非常之爽脆啊！因為我一個人想食2碟喎，咁我超中意食醉蝦，成個蝦頭都好甜喎。如果中意食蝦膏咧，哇！呢個蝦膏超甜。食完蝦你嘅食埋蟹咧，呢個咧就係花雕醉大閘蟹啊！咁可以咧叫店員幫我哋咧將佢1開2嘅爆膏大閘蟹啊！真係唔係講笑。鹹蛋黃咁樣，咁再加埋啲花雕酒咧，令到佢非常之鮮甜喎，超多蟹膏喎，哇！成大塊搣出嚟，呢個係蟹蓋嗰度攞嘅。呢度啲蟹黃咧就係偏實少少嘅，直到佢呢個位咧就係有啲好 creamy 嘅蟹黃，好好味哦。咁成隻蟹就麻煩啲啦，因為要自己拆嘅，但係咧都非常滋味。其實呢一個外賣翻屋企咧，我都覺得好好。即係翻屋企可以慢慢嘆，咁佢咧係已經花雕酒整咗嘅話咧，就冇咁容易變壞嘅。攞翻屋企都 OK 嘅，我覺得呢個外賣啊，外賣一流啊。咁佢咧就係有個大蒸籠咧，裡面咧就係擺咗4款小籠包嘅。嗱，咁呢啲小籠包咧係可以單點都得嘅。我哋會見到咧呢度嘅餐牌咧有啲係單點都可以嘅。呢個全家福咧就係可以一次過食4款味道咧，所以就唔同嘅。如果單點嘅話咧，大概都係唔同價啦。呢啲全部都係4粒起跳嘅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呢一個頭排蟹黃鮮肉灌湯包，就係呢一個上面有啲蟹籽嘅。我先試試呢一粒啊，蟹黃灌湯包咧個外貌好容易認嘅，咁會見到咧佢上面咧有啲蟹籽喺度嘅。哇！裡面超多湯汁啊！食嗰陣咧，記得用埋匙羹，費事咧就走晒啲汁啊！咁裡面咧就見到咧，都好多蟹黃同埋豬肉嘅味道咧就好鮮，超多湯汁啊！好多湯汁啊！咁佢咧係似頭先迷你版嗰個大湯包嘅一個小嘅迷你版。黑色呢一個咧就係黑松露鮮肉灌湯包。咁見到鴛鴦色呢一個咧就係招牌蟹黃鮮蝦灌湯包。咁另外咧最原始個樣呢一個咧就係經典鮮肉灌湯包。試下原味呢個先，好好味啊！
咁佢咧就係豬肉味嗰隻咧，就係豬肉小籠包。呢個咧就係最原始嘅，都好好味，超多肉汁。呢個黑松露鮮灌湯包，屋企人食過都好覺得好有黑松露味。仲有招牌蟹黃鮮蝦灌湯包，鮮蝦味十足，混合蟹黃同豬肉一齊食，非常多肉汁，好好味啊！好靚啊！呢個咧就係桂花酒釀冰豆花。哇！呢邊咧就係酒釀嚟嘅，就係見到有啲白米嘅發酵咗嘅米。哇！加咗啲桂花醬落去啦，啱啱。咁上面咧仲有呢一啲咧，好似珍珠咁樣嘅喎。呢啲好似珍珠咁，可以撈勻嚟食啦。嗱，上面嗰啲珍珠咧，咬落好似脆皮嘅魚子咁樣咧，會爆開嘅，好脆嘅。豆花咧口感好軟滑嘅。再嚟咧就係嗰啲大米嘅酒釀啦，大米嘅酒釀配埋桂花好夾喎。啲酒釀食落去咧係酸酸地咁樣有少少，跟住咧再加桂花咧都幾甜，好味啊！呢間餐廳位於香港人中意嘅皇庭廣場，購物完之後過嚟食嘢都好方便，而且餐廳價錢亦都唔會好貴，中意食蟹嘅人必定會中意啊！我哋今集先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行行吃貨。